Hello， 我係 Jason。首先要多謝呢位業主俾我哋物業公司管理呢個喺倫敦中灣嘅單位 Embassy Garden。2026年5月份，呢個新嘅租客權益法案 Renters' Right Bill 將會實施。咁到時咧會俾租客更大嘅權利。咁作為中介 agent 咧，點樣去保護 landlord 業主嘅利呢？根據統計，喺英格蘭每年12個月嘅租賃期內咧，就出現5%嘅 rent in arrears， 就係欠租啦。而且有超過每年11000位租客咧係受到卑劣驅趕嘅。咁喺維修方面咧，業主咧每年會用到租金嘅大概5.4%個費用去進行維修。有鑑於此，我哋物業公司推出4個 package， 針對性地俾唔同需求嘅房東。呢4個 package 咧，從最基本嘅開始就係揾租客，到全程管理 full management， 再到呢個租賃期內咧 rent guarantee 租金保證，再到租賃期內免人工維修費用。咁如果想知詳情嘅話，可以隨時 contact我哋。